係啦，又嚟到禮拜四嘅黃昏時間啊！咁啊，我每次咧都會帶一啲同運動有關嘅持份者啦，或者帶啲唔同嘅朋友上嚟嘅。今日咧，因為近年啊 Pickleball 就實在太過 hit 啦喺香港，但係咧 Pickleball 呢個 hit 咧冇 hit 到嚟我個節目啊，因為我從來冇訪問過 Pickleball 嘅持份者。今日好有幸啊，我可以請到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啊，香港匹克球聯賽嘅兩位創辦人啦，一位創辦人就係阿 Jun 邵志文啦，另外就係聯合創辦人 Eric 啊潘志力。你好，大家好。喂，兩位年輕人啦，咁我覺得你哋兩位都好年輕啦。其實你哋最初係咪玩 Pickleball 噶？不如 Eric 先啦。最初你係咪 Pickleball 噶？一開始第一個運動？第一個運動其實打 tennis 多啲嘅，咁但係年紀慢慢大嘅時候咧，就想揾一個 sport 係可以令到自己重新有機會去比賽，同埋有一個凝聚到多啲人一齊玩嘅活動。咁所以有一次喺飛機上邊睇咗一個 documentary，咁佢就講話，喂，美國好流行一個 sport。我覺得咁得意嘅，好似揸住個乒乓波棒喺個羽毛球場上面打波，咁所以咧就翻到嚟香港咧就試一試，跟住就着迷咗啦。咁啊 Jun 咧對應該第一個運動都唔係，因為你咁運動型啊，你應該之前玩好多運動啊。咁你之前係玩咩運動？點解又會俾 Pickleball 吸引到你咧？其實咧，我細個嗰陣時咧，6、7歲就開始俾老豆逼去打網球。係。一個禮拜要打3至4次嘅，其實我就心裏邊好討厭，所以我去到外國18歲去到外國嗰陣時，我嗰陣時3塊拍，即係因為嗰陣時係比賽啦，咁我去到我真係3塊拍劈開一邊，我以後唔打，我真係以後冇再打過。咁之後當然就籃球啊，即係唔好話好長時間啦，即係嗰18歲至到而家，咁不過係我係籃球啦，踩單車啦。為主嘅，係依即係好瘋狂。你見喺街上塞住晒成條路嗰啲單車友就係我啦。咁可惜2024年我就出咗個大意外，斷韌帶手腕啊，左手腕斷咗韌帶，同埋個軟骨膜撕裂。咁做完手術之後發覺咧，就醫生講話即係最好情況下先得到7成以前嘅力，咁變咗冇得再踩單車，咁亦都要停起碼成年幾。咁所以嗰陣時都好迷茫嘅。咁有一次同成班 friend 去緊菲律賓參加一個好朋友嘅 wedding 啦，婚禮啦，佢就有人問我 Jun 有冇興趣搞 Pickleball？我都唔知乜鬼嘢嚟，俾張相我睇，我就覺得哇！呢啲小朋友玩嘢唔係認真運動喎，即係 do a proper sport 揾嘅認真啲嘅，即係搞運動嘅人哋話。係朋友嘅就當你冇講過，你唔好嘈5分鐘等我哋解釋。咁講清完市場之後咧，其實即係又講話幾快上手啊，幾容易上癮啊。又講話美國嗰個市場高得幾快啊，又話 LeBron James 花都唔記得，同埋 Tom Brady 唔知花幾億去買一隊翻嚟啊。呢啲我全部新嘅未聽過，不對於我嚟講都係好遙遠 so what。不過唯一係真係取到我嘅 attention 嘅就係有一個 friend 話係有可能係唯一一個運動你同埋你太太。可以一齊玩，可以一齊打，我哋全部。咁我心我老婆係0或者負數嘅體育天分。咁所以你老婆聽唔聽？係啦，咁所以呢樣嘢咧，我即係另外好落咗機，翻到香港一齊 let's try it。咁當然頭嗰2-3次咧，真係全部我哋成班好友係全部係 couple 活動，一齊係全部係係全部 mixed double 嘅。咁咧唔使第2、第3次發覺我有呢個進步空間咧，咁從此以後冇再同老婆打波啦。嗱，咁Pickleball 兩位啦 ，Jun 同埋 Eric 啦，都係被 Pickleball 吸引咗。一個就係睇 documentary，一個就係朋友介紹。咁入咗呢個世界啦。咁我哋其實唔單止你兩個入咗呢個世界，全香港我諗真係用萬嚟計嘅人啊，喺呢。特別係呢2年，我哋見到好誇張啊！我哋喺路旁又見到，商場又見到，工業大廈又見到，喺啲唔應該見到嘅地方都見到 Pickleball 嘅場地，而且係人頭湧湧啊！你覺得點解即係呢個佢咁興盛嘅原因係有啲乜嘢？你覺得點解會有呢個現象 ？Eric 你覺得點解會係咁樣？我覺得第一佢好易上手，易上手嘅意思咧，即係話無論你打開乒乓波啊，又或者我哋有啲學生佢根本係咩 sport 都唔玩，有個係瑜伽都唔玩嘅。有學生講笑，佢話我 Coach Eric， 我淨係呼吸嘅啫，唯一一個運動。咁但係咧佢都一揸上拍。
within 15-20分鐘裏邊就已經可以玩得到，within 9個字1個鐘已經可以打一個細嘅 game。咁所以易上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可以 share 一個 story， 就係有一個阿女40幾歲，想同媽咪有一次比賽，媽咪83歲。哇！咁結果咧，佢哋兩個參加咗一個120加，即係兩個 double partner 加埋120年歲嘅比賽。咁完成咗一次佢同媽咪83歲嘅媽咪一齊比賽嘅心願。咁所以就係話，無論阿 June 啱啱講過嘅就係兩夫妻啦，每一代啦，甚至有時喺一個 court 打4個人打雙打嘅時候咧，有3個 generation。都試過。我哋見到個 diversity 啊，即係嗰個多元化同埋一個 inclusive。好啦，喺呢方面，阿 June 你有咩睇法啊？點解佢會嚟得咁快咧？成件事而家好似一個浪咁樣冚嚟我哋香港體壇。我覺得其實整個潮流自從 Covid 之後咧，整體社會其實成個 trend 變緊，個個係追求健康。一定係你見到出邊我以前開酒吧嗰啲朋友都講話，而家第3個最受歡迎嘅產品啊，飲料啊，係竟然係無酒精嘅啤酒。咁所以其實 ever since COVID 我真係覺得個 trend 係變緊，有可能係 IG 個個都好 fit 啊，越嚟咁啊，令到你真係想去改觀啦。不過咁另一方面就係個個都係追求緊成就感同埋滿足感。咁你真係一個咁容易上手嘅運動咧，你真係俾到好多希望你，即係好多人都講話嘗試運動我6-7歲，好多人都講話唔係6-7歲或者10幾歲開始學嘅，你上唔到手噶啦，係咪？網球又咁樣，高爾夫球又咁樣，羽毛球嘅係就咁向上拋 OK 啊，不過又係嗰個你一去到 average 啲嘅水平，你發覺哇又有啲假動作，所以你發覺其實有啲我覺得玩咗10年我都未必去到。咁所以令到啲好多運動令到你好灰心嘅。其實咁上下，不過拍球真係俾到個希望你，同埋你短短暫見到自己進步嗰下咧，係會令到你沉迷。冇錯，嗱。我哋講社會開始越嚟越接入拍黑球啦，亦好多人需要拍黑球啦，需要拍黑球場啦。而兩位我知道喺推動拍黑球呢度呢，你哋做咗一件事，就係 set up 咗個聯賽，滿足咗大部分。喂，電波其實新考都悶啊，練嚟做咩？練嚟為咗打比賽。你係為大家提供咗一個聯賽，你哋好用力咁樣 set up 咗一個平台俾你睇。到底你哋喺呢件事上面花咗幾多努力同點樣做呢？我哋下次翻嚟傾下。好啦，翻到嚟第二節嘅節目啦，我哋上一節咧就講咗到底呢個社會係幾咁接納同幾咁需要拍球啦。嗱，呢個都係真。其實咧市面上嘅訓練班又好，逢係啲 court 啊，而家收幾多錢都好啦，都爆㗎。咁所以其實見到嗰個需求好大，但係佢哋練完啦，緊要有個出口俾佢哋去 execute 啊，或者真係睇佢試下，喂，到底我幾叻先？我練好咗啲武功啦，都要搵人切磋下㗎。咁啊 Eric 同阿 June 兩個，你哋就好成功建立咗一個。都已經第2季啦，即係建立咗一個拍球聯賽，然之後等大家有好多嘅聯賽，同埋可以以球會友。最初點解會有呢個 concept？ 今次阿 June 答先啦，點解會有呢個概念呢？其實 HKPL 建立之前呢，香港係確實有好多拍球嘅 Cup Tournament 杯賽，係杯賽即是或者1-2日內一個 week run off 嘅，個個聚集。跟住龍捲風打完場波，攞個杯之後咧就拜拜嘅啦，散 band 嘅啦。咁真係我同 Eric 咧真正嘅 inspiration 係來自 HKCTA 舉辦過一個 interclub 嘅tournament。interclub tournament 咧就大家係着住 uniform 一隊人去打嘅。咁嗰種氣氛咧就完全係完全唔同嘅。同出邊啲杯賽嗰啲，咁嗰次因為係咁多隊友咧聚集一齊咧，平時如果係打比賽咧、杯賽咧，我輸咗波我即刻走運噶啦，我都冇興趣留喺度，即刻食下午茶。不過呢次我輸咗波之後，我仲要幫我班隊友兄弟打氣，嗰下嘅 support 咧係好重要咯，同埋個氣氛係真係好好多，所以我哋個嗰次之後都話喂，我哋香港係需要一個聯賽，仲要係常見嘅，每個禮拜打一次，係嘛？咁樣先至可以建立到我哋嘅 pickleball community。係啦 ，Eric， 咁你點解會咁大力？我都知你真係做咗好多嘢，點解咁大力去做呢件事？其實比賽係一個魔力嘅 ，True。我哋覺得當你阿 Daniel 啱啱都有講，當你不斷去練，你會需要有一個平台，需要有一個機會。去除咗表現自己之外，亦都睇下同 partner 有幾合拍，
又或者自己嘅水平去到邊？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其實喺香港九龍新界好多club 嘅意思亦都好多 community。好多凝聚咗好多唔同嘅群組，佢哋冇乜機會互相去切磋，打嚟打去都係同自己嗰班人打，佢哋好需要係想同其他人打，仲要係 regularly 每個禮拜有機會去打，咁而從而我哋設立咗呢個平台咧，就可以 facilitate 到呢個市場上一個好大嘅需求，因為你會睇到其實其他運動啦，足球有聯賽啦，甲乙丙丁組啦，冇錯，籃球有好多聯賽啦，羽毛球 Daniel 最熟啦，咁就有好多聯賽，但係匹克球一路都冇，而我哋參考咗譬如美國嘅 NBA 啊，籃球啊，英國嘅英超啊，我哋希望喺市場 fulfill 到呢樣嘢，address 到呢個 community 好大嘅需要。嗱，而家睇緊節目嘅朋友咧，覺得喂，佢哋阿尊同阿 Eric 淡淡講我哋 set up 咗個平台啊，俾大家打2-3句。但係我知道當中 set up 個平台係有無限嘅功夫要做，包括你要揾人去參加啦，你要揾場地，然之後你要揾營運資金啦。咁另外你仲要設計啦、推廣，你有自己嘅特色，同埋你會將你哋嘅理念話俾人聽。喺呢啲裏邊，你哋預咗即係喊咗幾多晚啊？預咗幾多即係流淚咗幾多個晚上，或者遇到幾多個難關？不如阿尊同你講下。哇！呢度我哋係其實辛苦咗 total 我諗6個月啦，係6個月啦。當然潑我哋冷水嘅人係非常之多啦。其實係有啲時間，好多時間都覺得係咪白做咧咁樣。咁啊好，真係去到最尾，我哋出咗呢個邀請信，俾咁多間名貴嘅私人會所，包括所有區域性嘅總會協會推廣會或者 training academy。出咗咁多封信之後呢，真係去到1個月後先 deadline 啊嘛。我哋真係去到之前嘅 deadline 嗰晚都瞓唔着，跟住係真係差唔多接近24小時先一個浪咁樣全部入晒嚟，所以係非常之緊張嘅。咁當然我哋面對最大嘅困難就係出邊嗰啲好多好有歷史悠久啲名貴會所何來會參與我哋兩個年輕人嘅一個 club 咧，我哋又唔係馬會，我哋又唔係什麼大總會，咁啊，亦都 pickleball 佢哋有啲人都係依然，因為真係好快，1年前係好多人都覺得唔係一個好認真嘅運動。呢個係 one of 最重要，即係最難過嘅關啦。第二就係點樣當我哋得到某間主力嘅嗰啲大型嘅私人會所肯加入嗰陣時咧，我點樣去 reach out to 其餘啲區域性嗰啲 local 嗰啲總會同埋協會咧，同埋佢兩個會企唔企得埋咧？呢個係亦都係一個非常難搞嘅難關嚟嘅。係咁 Eric 咧對你咧有啲咩難度？第一係場地啦，因為個聯賽係要作客同埋要主場。咁同埋我哋嘗試係，譬如係1至5，大家6日 family day 啦，咁所以1至5去搞。咁當你大家放完工。香港場地有限，又要作客，又要主場，咁另外嗰啲場地根本要俾人練緊波，或者打緊波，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咁我哋都可以取到個平衡嘅。第一季呢就有28隊啦，第二季有44隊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取到個平衡啦，視乎到需求。第二呢就係唔同打嘅 level， 有啲係啱啱開始打，有啲係打咗一排，咁我哋就用一個 A、B 嚟分，但係點樣畫嗰條界咧，亦都係我哋internally 好多謝啲 committee 同埋好多 volunteer 一齊去傾啦。另外一個challenge 就係譬如50加嗰啲，佢哋喂咁50加，我冇理由即係同一啲比較年齡唔係好符合，咁所以我哋而家嚟緊呢會開一個50加嘅 Master League，就長青組，咁所以而家我哋都接受緊報名啦。第三呢就係 even 有好多 detail 啦，啲波係咪一定黃色先得呢？用咩波呢？決賽我哋希望多啲人睇到，咁我哋都好彩揾到1-2個商場，我哋第一季嘅決賽就喺商場裏邊舉行啦，第二個決賽都揾到個 private club 啦，每次都有成100幾人去睇，咁好記得嗰次有一次就係話原來有啲爹哋媽咪推住個 BB 車，跟住咧我同阿 June 好 touching 就係由唔同嘅 generation 未見過呢樣嘢，但係由於我哋決賽喺個 mall 裏邊講，咁就睇到好多人個群眾有咁嘅機會，咁所以 all in all 都
即係都幾艱難，不過都好開心。大家好多 volunteer 同 committee 一齊去克服到。我醒起其實一個幾大嘅問題，嗰陣時我哋真係都係見招拆招嘅。不過嗰陣時我哋提議出話，不如每個禮拜打呢個匹克球嘅 league tournament。咁咧好多會所第一時間回覆我哋得一個場或者兩個場，嗰啲場咧星期2、3、4已經係用着俾乒乓波啊，或者羽毛球啊，或者係另外方面嘅運動。咁佢嗰陣時話會 LRC 係咁講啊，跟住另外一個 club 有可能話會我哋淨係得星期1同埋星期2啫。咁我為大家時間唔夾嘅，點搞咧？因為你知道不嬲網球啊或者第啲 league 咧係 fix 死咗星期4、星期4啦嘛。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諗條橋就係不如咁啦，我哋編咗你呢個禮拜呢兩隊係要鬥嘅咧，你哋自己揾個時間傾通佢，就2個禮拜前你 mark 好，同我哋 schedule， 同我哋個committee 報道。我哋要好多，我要非常之 flexible， 我哋先至可以建立到呢個 league 咯。嗱，終於千辛萬苦建立咗個 league 啦。到底你哋個 league 係點打嘅咧？我哋下一節翻嚟講講啊。好啊。陳浩源。好啦，翻到嚟第3節啦。頭先係聽 Eric 啊，同埋聽阿尊講，其實佢哋都只係講咗佢嘅難處。我諗真係1/1000咁樣。我諗即係佢哋即係面對一個難咧，係真係難好多。好啦，千辛萬苦做咗個平台出嚟啦，然之後又千辛萬苦 send 咗啲信出嚟，真係喺最後一日真係有人打。咁其實你哋個 league 係點樣玩嘅先？不如 Eric 同我講，你哋個 league 係點樣教？我哋有 home and away 啦。home and away 嘅意思即係話你有一次係主場嘅，係咁跟住有一次係作客去人哋嗰個會或者人哋嘅地址嗰度去打嘅，咁就變咗一個單循環啦。咁單循環之後一個 round robin 嘅比賽啦，之後我哋咧就會去咗淘汰制，譬如一個 group 裏邊頭嗰兩隊去到淘汰賽，跟住一路打淘汰賽上去，咁就有一個 season 嘅冠亞季軍咁樣咯。係嗱，我聽你講啦，有 home 有 away 啦，即係唔同隊有自己好似場地咁樣，好似我哋英超咁樣咧。你作下一次，然之後我轉場一次啦。咁呢個係咪即係令到更加多嘅選手佢 discover 緊香港唔同嘅 pickle 場地喎？即係可能去唔同地點嘅 pickle 場地，佢可以即係流通到嗰啲人。冇錯，先講清楚聯賽嘅意思就係打成季嘅，係冇錯。你要堅持成個 season， 咁啊有上有落，又見到你睇緊分數，計緊分數去年尾，分數足夠嘅隊先可以入到呢個所謂 playoff， 咁先至有 semi-finals、finals 咁樣嘅，係咁啊，所以要堅持成季嘅。咁你話從呢個 league 咧，點解啲人中意打呢個 league 咧？其實你啱啱就係講咗一個好 key 嘅 point，就好多人都想知道，其實去到九龍新界，原來去到山卡好遠嘅地方咧，都有水準好高嘅人喺度打緊嘅。所以咧，其實每一季我自己都大開眼界，我唔知原來咁多我未聽過、未去過、未諗過嘅場地。係啊，我亦都唔知道出邊有咁多香港有咁多高手嘅。係我哋以為已經見過晒啦。咁其實因為好短時間就彈一班新人出嚟，臥虎藏龍。係啦，係啊。同埋一個特色咧，啱啱 Daniel 你問特色咧，就係我哋之後會食飯嘅。哦，咁即係咧，原來唔同嘅地方啦，唔係為咗你打波嘅，唔同嘅會所咧，好好食㗎原來，因為有啲食印度嘢啦，有啲食香港咁即係變咗香港嘢啊，咁西餐啊，咁所以有時兩隊波打完，咁每一次作客都好期待，究竟對方今晚會設計啲咩嘅菜式大家食咧咁。哦，咁即係除咗以球會友之後，有時都係以嗰個美食會友喎，大家你嚟我度，咁其實都係好嘅，即係嗰個真係交到友嘛，我要招呼你啊嘛，除咗喺球場上面攞啲過招嘅招呼之外咧，我都真要醫飽你個肚，我真要唔好失禮我個主場，我要招呼你咁樣。咁我想問下 Eric 嗱，你哋嚟緊，我知道你啱啱完咗 Season 2啦，係咁啊，可唔可以話俾觀眾聽，其實你哋嗰個成功嗱 Season 1幾多隊 ，Season 2幾多隊，跟然之後你哋嚟緊 Season 3希望幾多隊？我哋 Season 1 28隊，Season 2 44隊啦。咁而家 Season 3咧，我哋會 launch 咗一個第一次做嘅 Master League 先，即係話50加嘅。咁所以嗰個咧，而家仲報名緊。咁所以我哋應該好快會知道總共有幾多隊啦 Master League。我真係想喺呢度問多少少，譬如問下尊，點解要做個50加？因為大家咪覺得公開組別咪算數咯。總之小朋友一組，學生一組，然之後可能18或者21歲以上，全部都擺晒去。點解特登要做一個 master 嘅 league 出嚟咧？呢樣嘢俾翻佢啦。
你係你係咁嘅，係啦，唔係，佢係後生，係佢係嗰個級別嘅，我係個級別，好睇唔出喎。咁其實50+咧，就係因為我哋發覺有一個好大嘅群組咧，想有個重新比賽嘅機會。細個咧可能 band 波又好，網球又好，哇！咁但係50幾歲，你叫你係咁跑追波咁，即係驚扭親。咁所以咧有一個重新去認識自己同埋挑戰自己嘅機會。啱啱都講過比賽嘅魔力，特別你係唔同年紀組別50歲以上嘅切磋咧，係有另外一番新嘅景象。匹克球咧，你要去跑或者要去 sprint 少少，但係咧亦都係 handle 到嘅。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其實喺嗰個群組裏邊，銀髮一族咧，係有啲係真係有時間，有啲60幾歲啊，有啲70歲啊，佢哋退咗休之後，好希望有一個運動，有個平台，佢亦都認識一啲新嘅朋友，build 到個 community，亦都希望令到自己有一個 spirit 喺個身嗰度再嚟過。我唔係講笑啦，我已經係收到 request，啲人問緊會唔會嚟個60+，即係有啲人再問會唔會嚟70+，咁個市場 really 啊，真係好好。其實你哋都係幫好多人完成緊一啲夢想，因為好多人其實係好希望參與運動啊。好多人唔係淨係諗住睇英超，我真係諗住踢波，但係真係奈何個運動可能滿足唔到。你哋就做緊呢樣嘢啦。其中一個我覺得係真係幾好。頭先你哋提到 NBA 嘅制度，其實你哋 exactly 係好似嘅。打完呢個聯賽之後，可能東岸 top 力、西岸嘅 top 力，跟然之後嚟一個 pay off。好，我想問下Jun，點解我哋頭先其實輕有大個唔想人哋就係 one off 打完就走，冇意思嗰件事。點解你咁 insist 要做一個 lead？我覺得個 lead 先至係最有價值啊。In terms of exposure，同埋in terms of 你個建立呢個去凝聚呢個 community， 去凝聚一班好友，同埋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交流。冇錯，一個新嘅 social networking 嘅方式嚟嘅。Pickleball 出色所有第啲 sport 咧，我覺得係即係淨缺呢個一個好大嘅空間。我哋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啱 timing 去建立到呢個 league 咯。係，同埋有個恆久性，因為話譬如我係 A 會，佢係 B 會，每一年你好 look forward to， 我上年輸咗俾 A 會，我又想試下再打過。第二點咧就係話唔同嘅會喺成個持久性嘅聯賽、恆久性聯賽裏邊，佢會有打得晒唔同嘅會。如果你一次性嘅 tournament 咧，我可能對唔到 CD， 我係咁都對唔到。咁但係你聯賽你會打暈晒嘛，基本上。你嗰個人哋係點啊？英文就講好 tribal， 啲人係中意着同一件衫，我係歸依就即係你係歸屬感，係啦，歸屬感。即係你有冇？我唔知有冇睇英超？我係利物浦球迷，我係曼聯嘅，係啦。咁已經開始，即係我已經建立，即係已經開始有啲咁嘅型，即係有兩隊，每一季都係呢兩隊爭緊。我覺得係個 sense of belonging。好重要，所以其實兩位係做緊一樣我覺得係你揀難攞樣嘢嚟做，因為講真，如果你哋做 tournament one day two day 嘅 tournament 咧，你係簡單好多。我 send invitation 你哋參加，但係落去你揀得難啲。我希望你有歸屬感，希望呢個 lead 打耐啲，希望你哋嗰個文化滲入你哋啲血裏邊，所以你揀咗一個 lead。兩位咁偉大嘅搞手，到底未來希望 Pickleball 喺香港點樣做咧？不如下一節翻嚟講下你哋個藍圖。好啊。好啦，翻到嚟最後一節啦。嗱，頭先聽到兩位創辦人啊 Eric 同阿 Jun， 佢哋就用佢哋嘅，我諗其實平時咧都係浪費咗，即係或者即係花費咗好多你哋嘅休息時間同埋陪屋企人時間咧，去成就咗呢個 Pickleball League 啦。咁嚟緊你哋望到 Pickleball 喺香港或者世界嘅發展，譬如嚟緊嘅幾年，你覺得會係點咧 ，Eric？其實可以 raise 個 awareness 咧，就係其實香港嘅 number one 已經基本上喺亞洲都數一數二，所以其實香港人打 Pickleball 係絕對有咁嘅能力、咁嘅優勢同埋咁嘅 track record。香港 number one 係黃康傑，係啦，OK， 已經Jack 嗰啲已經係 among 成個 Asia 亞太區嘅前列。而啱啱有一個匹克球嘅世界盃，咁其實香港都係第2名。係啦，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無論我哋由呢個band 波、羽毛球、網球嘅基因，又或者through 呢一個我哋 Hong Kong PL 聯賽嘅平台，係繼續希望孕育多啲香港有機會打匹克球嘅人咯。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話
由於我哋想帶大家希望一齊睇下有冇機會衝出香港。我覺得係有呢個使命感，希望多啲平台多啲機會。由我記得最細嘅應該10零歲已經有打緊我哋 Hong Kong PL，到我哋 launch 50家。我哋都希望唔同年齡層都有呢個機會去試咯。咁阿 Jun 咧，你覺得頭先阿 Eric 就講，提到少少，我哋可能衝出海外。我知道而家咧，我哋運動發展除咗本地化之外咧，我哋仲有衝出海外啦。另一個就係衝入去國內。咁呢兩個會唔會都係嚟緊你哋呢個 Pickleball League 嘅方向啊？其實呢個方向咧，我哋1年前已經定咗噶啦。所有參與緊 HKPL 嘅人已經。如果聽完節目都會已經知道咧，其實我哋已經建立咗呢個 GBPA。GBPA 就係港澳灣區匹克球聯盟。我哋就係同國內廣東省好多城市，同佢哋嘅 local 嘅嗰啲會已經係建立咗一個 alliance 啦。咁樣我哋已經搞咗第一季嘅。叫咩 Pickleball Championship 冠軍聯賽，匹克球冠軍聯賽。概念就係點咧？我其實講咗都好耐嘅。從我呢個 HKPL 誕生，我都一直有個 vision 咧，有個夢想就係我係想 HKPL 等於好似英超咁樣。去到季尾咧，我哋嘅聯賽裏邊頭嗰幾名咧，可以再進入一個區域性再大啲嘅，就係冠軍聯賽。咁所以咧，我哋就建立咗呢個就睇住大灣區呢個 market，因為我哋都同上邊啲拍檔或者伙伴注意咗好耐，我哋有上去比賽噶嘛，咁所以知道咧，其實喺國內咧，都一樣有個相對嘅市場喺度發展緊，所以我哋同上去咧，同國內最大嘅可以講匹克球 franchise 點講團體分銷啦，係啦，因為國內匹克球最大團體叫亞匹聯，APBA， 我哋就同佢哋嗰邊阿頭傾過，就係我有呢個夢想建立呢個大灣區 League。咁一講落去佢就即刻好開心啦，即刻愛上咗個 concept，因為國內依然係正我之前所講，就係淨係得杯賽冇一個 fix 嘅聯賽，所以話即刻抌即係放資源落去推呢樣嘢。咁佢哋嗰邊就快到估唔到，我哋係幾個月內就 set up 咗。咁我哋好成功，我亦都可以講話我哋香港隊上到去係攞第一同埋第二名嘅。非常之精彩嘅，咁呢個就係我哋 GBP 而家每年呢，所以我哋每年呢都會 continue 舉辦我哋所有參與 HKPL 嘅所有隊伍呢，勝出嗰頭嗰3隊 Division A、A 甲同埋 B 甲勝出嗰3隊都會total 即係6隊會進入國內呢個我哋國內每年搞一次嘅 GBPA 嘅總決賽冠軍聯賽。咁因為國內呢，佢嘅制度有啲唔同我哋嘅，佢哋有呢個50家嘅長青組別嘅，所以我哋而家呢年更加就係要搞呢個 Masters Division 就50家嘅，就係要等我哋可以 meet 到嗰邊嘅 criteria。咁Eric，你覺得呢件事係咪真係可以令到無論係我哋香港同國際好，或者我哋真係同大灣區成個透過匹克球可以做到一個文化交流？係啊，因為你會見到文化交流，無論東南亞嘅增長啦，東南亞咧特別喺越南、馬來西亞，係一個幾倍、幾十倍咁嘅增長，無論 court 啊、player 都係。我哋覺得個文化交流 definitely 係可以好區域性同埋喺國內嘅，呢個第一點。同埋點解係重要咧？因為香港開始大家都識得大家去打，冇錯，打到第3季咁，大家都同大家打過啦。佢哋好渴望有機會究竟上面啲場靚唔靚咧？究竟出邊嗰啲場有係用油噶 painted 定係 roll 一張膠啊？啲網佢哋用邊種啊？啲波用邊種啊？佢哋打法係狂抽嗰啲啊，定係比較柔啲嘅咧？所以其實衝出香港係我哋希望同我哋啲球友一齊嘅目標。好啦，去到最後俾少少時間，如果聽緊嘅朋友真係想參與下呢件事，或者真係留意多啲，你哋 Pickleball League 嘅，佢哋可以點做啊？有啲咩我哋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 咧，有我哋嘅 website 啦，同埋有我哋嘅 Instagram 啦、IG 啦，咁期待大家喺嗰度可以攞多啲信息，同埋如果有興趣打我哋嘅 Master League 同埋我哋將來嘅 Season 3嘅話咧，歡迎大家去報名。係啦，嗱，我哋香港咧從來都係一個盛產 racket sport 嘅一個城市，我哋有乒乓球、羽毛球、網球、壁球等等咧，已經好入屋噶。近年我哋多咗個 pickleball。咁如果大家玩開 racket sport 嘅，不妨都試埋 pickleball。如果而家已經打緊 pickleball 嘅朋友，即係可以留意下我哋呢個 Hong Kong Pickleball League，然之後大家一齊試下用 pickleball 去
加深大家嘅認識啊，有得玩有得食啊！咁今日再次多謝我兩位朋友啦，包括阿 June 同埋 Eric 上嚟接受我訪問。多謝晒，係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